香港嘅朋友仔唔好再覺得咧買別墅係冇可能嘅事啦。珠海市區呢度咧被稱為香港淺水灣級別 E3面海，珊瑚臨海，一步到位。關鍵係咧首付只要60萬就可以擁有佢啦。簡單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屋苑咧，佢嘅交通實況嘅。從屋苑出發咧，去港珠澳口岸咧，只要25分鐘嘅。呢度5公里內涵蓋咗咧多個商圈，隔離就係珠海出名嘅景點日月貝、情侶路、10里長沙灘。目前呢度均價咧係2萬1一方，在售面積咧係210到260方嘅，全部都係清水房交付嘅別墅。別墅呢度咧係一共4層嘅，目前咧係一個清盤嘅階段嘅。佢嘅均價咧仲平過咧珠海市區啲普通住宅噶。你睇下咧，一般嗰啲別墅都係好少有入住率嘅，咁但係呢度嘅入住率咧，佢基本都係全部都已經入住晒噶啦。綠化好高，仲有一個私家庭院。呢度嘅花園咧，全部面積都係贈送嘅。挑高6米嘅客廳，全屋採光通透都幾好嘅。咁呢個廳嘅設計咧，我係俾滿分。廚房係餐廚一體嘅設計，分層起居咧，動靜分明。用親民嘅總價圓別墅區嘅夢想。呢度咧，除咗景靚之外咧，佢嘅交通配套都係十分之方便。你睇屋苑門口就係我哋嘅商業街啦。呢度咧可以講咧非常之適合啦，養老、度假、宜居，一步到位。感興趣嘅 call Jojo，Jojo 帶你成為灣區業主。